曾經有客人咧一次過買咗8款，跟住就企喺門口度食晒。我會話我哋同日本出名嘅山冬甩個 texture 個味道上面咧有90%相似，大概係2個月左右，淨係賣山冬甩一樣嘢啦。最主要嘅特性就係濕軟。我哋用咗 Insignia 嘅牛油，日本頂級嘅麵粉，用咗高溫油炸嘅方法，等佢凍少少，再上糖霜咧個油感咧冇咁重。order 之後先至會將啲 cream 擠入去個冬甩，每日會新鮮製作。3個出爐時間 total 嘅10隻味未必齊晒嘅。我哋用咗日本嘅黑芝麻整個 cream 出嚟嘅，個芝麻味係非常之突出，食一個係唔夠嘅。用伊朗嘅3A 級開心果自己磨自己烤，個香味會比較足啦。Earl Grey 咧都係用咗 Twilight 嘅茶葉，味道咧比較清新。入邊係用咗白朱古力做一個叫 ganache 嘅 cream， 帶到少少甜味。茶味比較香少少啦，會比較輕身少少，冇乜負擔咁樣嘅，你又唔覺得好甜。Cream cheese 比較好賣嘅，有雲呢拿嘅味道，有少少酸同甜，入邊冇餡嘅，你係食個 texture 冇話太甜，跟住一次過買咗20幾個咁樣咯。咁平均大概一日而家係400個左右嘅。一開始就係你整下冬甩好好食，最尾真係開咗間鋪出嚟。咁嚟緊咧會喺沙田一田度有個 pop up，咁到時咧亦都會賣我哋嘅山冬甩啦。